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睇緊呢條片嘅朋友，如果你中意今集嘅內容，希望你訂閱我哋頻道同按個 like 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各位好啊，又嚟到長毛教室啦。咁而家見到台面上面有條魚啦，咁好明顯今次係做魚嘅。咁今次咧，我哋就會用東南亞嘅風味去做呢嚿魚尾嘅。今次就會做蕉葉紅咖喱烤魚。喺做其他工序之前咧，我哋先俾少少味條魚先，落少少鹽，少少黑椒，跟住反轉佢，同樣少少鹽，少少黑椒，然後兩邊加啲青檸皮，落晒所有嘢之後，我哋先擺佢入去雪櫃醃佢一陣，醃佢約莫半個鐘至1個鐘頭就夠噶啦。跟住我哋就嚟整紅咖喱啦。紅咖喱我哋會用翻我哋上次做嘅紅咖喱 paste 啦，然後加椰奶、黑糖同埋加啲檸檬汁落去，會炒香咗紅咖喱先至落條魚嗰度烤嘅。先加啲油，炒香咗之後加啲青檸汁，跟住黑糖。黑糖炒溶晒之後，就可以落椰奶，先俾佢煮15分鐘，濃縮再先。已經煮咗10分鐘啦，而家已經夠結身，倒翻佢出嚟等佢攤凍先。而家等佢攤翻凍之後，搽落條魚度，然後攞去焗噶啦，就凍翻先啦。當個咖喱凍咗之後呢，我哋就嚟處理蕉葉啦。蕉葉嘅話呢，其實可以街市買嘅，要揾一揾睇下泰國鋪啊，或者可能印尼鋪嗰啲會唔會有啦。買翻嚟有一大塊嘅，就會用熱水渌一渌佢先。用唔晒嘅話你可以開半嘅。先喺呢度剪開佢先啦。我哋睇下有幾大塊啦，仲大過嗰張台啊！水滾咗之後，就將塊蕉葉擺晒落去，渌一渌佢，渌軟塊蕉葉就可以噶啦。之後攤開，等佢每一面都可以均勻接觸到啲水分，之後就成塊拎起佢可以噶啦。先攤翻凍塊蕉葉先。喺蕉葉攤凍緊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會準備埋其他配料嘅，就會有香茅啦。香茅就咁輕輕拍鬆佢就得噶，唔使拍到散晒嘅，因為之後咧我哋好難揀翻出嚟嘅。另外會有檸檬葉，我哋需要2塊嘅。最後蕉葉凍咗之後，我哋抹一抹翻上面啲水，然後喺蕉葉上邊先落少少紅咖喱醬，跟住擺香茅落去，然後檸檬葉，之後將魚肉向下先嘅呢邊，然後喺魚上邊落紅咖喱醬，搽勻成條魚。之後再擺啲香茅喺上邊，檸檬葉，最後將塊蕉葉捲上去。記住，最後係皮向上嘅，我哋要剩低呢啲位置咧，接入去，然後準備錫紙，用錫紙去包住個蕉葉嘅再，等蕉葉嘅香味可以完完全全咁唔會流失。包好晒之後，就可以拎入焗爐焗啦。先預熱230度，然後入爐之後，我哋會降溫落到去210度，焗佢最少半個鐘頭至40分鐘。之後我哋再睇睇條魚，焗咗去40分鐘啦，咁樣可以攞出嚟。先拆翻開張錫紙，然之後我用鉸剪剪開個蕉葉，可以聞到好大陣紅咖喱同埋蕉葉嘅香味。我可以將啲配料擺喺側邊。到最後，你亦都可以用火槍燒一燒個表面，或者你就咁擺翻落焗爐燒一燒個面，燒到個面乾翻身少少，亦都可以嘅。如果燒一燒咧就得啦。輕輕燒一燒翻蕉個面。
燒完之後咧會聞到好大陣炭燒嘅香味嘅，因為有啲紅咖喱嗰啲籽咧，佢燒完之後咧佢有陣香味可以出到嚟嘅，就會連埋塊蕉葉一齊上碟嘅。今次咁一道蕉葉紅咖喱烤魚亦都完成咗啦，咁希望大家中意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今集亦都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收睇，詳細食譜我哋會上載喺 Facebook 節目度，有興趣嘅話可以上去查閱。另外，如果中意我哋頻道嘅話，希望可以訂閱我哋頻道同我個 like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中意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